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今集我哋講練鴨油。首先油咧係會分為動物性同埋植物性嘅。今集咧我哋就會講動物性嘅油啦。動物性嘅油咧係嚟自脂肪，脂肪就即係咧豬膏、鴨膏、雞膏，呢一啲全部都係脂肪嚟嘅。當呢脂肪溶解咗之後咧，就會變做油噶啦。練完出嚟嘅鴨油咧，我哋就會做 confit 力嘅，即係呢個油封鴨腿啊。其實市面上咧都有啲現成嘅鴨油買嘅，但係如果驚買翻嚟又用唔晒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好似我咁自己去練鴨油嘅。最主要就係當你劏鴨嘅時候咧 keep 起翻啲皮同埋脂肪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呢啲剩低嘅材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練鴨油噶啦。一陣就嚟做俾大家睇點樣去練鴨油啦。呢個係我哋上次肢解隻鴨剩低嘅嘢噶，我哋就喺度揀翻啲脂肪，揀翻啲皮出嚟，就攞去練鴨油啦。可以，其實我哋主要係 check 一 check 下會唔會有啲肉啊黐住咗啲膏嘅。如果例如呢啲係薄一浸仔嘅，其實都冇所謂嘅。揀完之後啦，可能會發現喂，有啲鴨皮好大塊咁樣樣，其實咧我哋係需要將佢切細少少嘅，因為方便翻去出油啊。太大塊咧就會冇咁容易出得到，同埋會難啲會出得晒所有油分啊，就會將佢切細少少。呢一啲都係啦，盡量切到細細塊咁樣樣。一碗咧就係我哋喺一隻鴨身上攞出嚟嘅皮同埋脂肪啦。而家就稱俾大家睇睇有幾重啊！而家呢度就234 gram， 一陣間再稱一稱睇下一隻鴨嘅皮同埋脂肪可以練得到幾多油出嚟。我哋而家就去練油啦。要練鴨油咧，咁我哋首先劈晒所有皮啊、脂肪嗰啲落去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加水，啱啱蓋過晒所有材料就得噶啦。然後開火，開頭我哋會開大火先嘅，煲滾佢，然後就好似煲湯嘅原理咁。佢水同埋油係唔 friend 噶嘛，咁個水咧其實係會將啲油分帶咗出嚟嘅，但係就唔會混和，令到啲油會浮喺面。到最後咧，當啲水揮發晒嘅時候咧，剩低嘅就係油啦。我哋就會用呢一個方法嚟練鴨油嘅。咁可能就會有人問啦，呢個我唔直接去爆鴨皮鴨膏攞啲油出嚟咧，因為咁樣樣你要控制得好好個油溫，你個技術需求會高啲嘅。因為如果你啲鴨皮啊、鴨膏啲燶咗之後咧，個油咧就浸燶味啊。如果佢用水煮呢個鴨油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會比較穩陣啲啊，因為佢控制得到嘅呢個係，但係個時間就會長咗咯。所以其實呢一個可以話係技術需求比較低嘅，但係就穩陣。而家其實你見到面頭咧都已經開始好多鴨油出緊嚟㗎啦。到咁上下咧就要撩個底，因為驚佢黐底啊，有機會會見到面頭其實已經好多油，有一浸油脂㗎啦已經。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較翻中火。都見到啲水咧少咗好多噶啦，差唔多少咗一半噶啦。呢個時候咧就要開始更加要留意佢有冇黐底，因為而家咧好多皮啊或者係有少少肉嗰啲咧係會開始 direct hit 啊喺個底嗰度，要小心，因為如果佢黐住個底咧燶咗咧，你個油咧就冇一嚿噶啦。所以我哋而家開始要時不時要刮一刮啊。同埋咧，你會見到鴨油佢其實係越嚟越足㗎，因為咧水分同埋油分混和咗，同埋當啲水越嚟越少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翻到好清㗎啦。見到而家剩低嗰啲咧，已經差唔多係鴨油嚟㗎啦。等佢變到好清，好似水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啲就會係鴨油嚟嘅剩低，因為佢喺入邊仲有啲水分啊。我哋要等佢所有水分揮發晒。由佢煮多陣，因為佢而家已經差唔多全部變晒油㗎啦，係等佢啲皮嗰啲咧炸到脆口少少咁樣樣，就證明佢所有嘅水分嘅油分逼晒出嚟嘅。因為而家啲皮咧仲係偏白啊，同埋比較腍。我哋點樣樣知道係咪所有油出晒咧？其實主要係睇皮同埋嘅脂肪。如果啲皮同埋脂肪係變到好脆口啡色嘅，都好似炸過咁嘅色咧，其實就代表當中裏邊嘅油分同水分已經出晒嚟啦。咁而家仲爭少少。有啲都已經其實都會變緊色嘅啦，可以見到。等多陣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呢個就係而家我哋剩低嘅鴨油嘅重量，大概見到係88 gram 啦。即係其實我哋係240 gram 嘅皮啊、脂肪都變油嘅，其實係得88 gram，即係出到嚟嘅話，大概得1/3係油咯。呢個就係同大家講解咗點樣喺屋企自己可以練到鴨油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或者可能會做油封鴨髀嘅，可以試一試下用呢個方法去自己提煉啲鴨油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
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